而家有請主禮嘉賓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先生為我哋致辭。管務，鄧家彪議員、江玉歡議員，仲有崔教授，同埋Sylvia， 各位社福界、教育界，我相信仲有醫療界嘅朋友，大家好，好多謝咧大家抽時間咧出席今日嘅咁重要嘅研討會嘅。保護兒童咧係我哋呢度在座所有人嘅咧都係共同目標嘅。舊年7月份咧，立法會通過咗強制舉報虐待兒童條例之後咧，係一個重要嘅里程碑嚟嘅。因為呢個標誌住咧喺保護兒童方面咧，香港係進入咗一個新嘅時代嘅啦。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巨大嘅一步嚟嘅。但係要做到強制舉報呢個要求咧，立例都係其中一步，但係呢一步咧遠遠都唔夠嘅，要做好多準備，令到25類指明嘅專業人士咧有信心，同埋都放心咧係可以做好呢個功夫嘅。呢個功夫咧我哋預咗18個月，但係時間過得好快。我數一數咧，再過多4個幾月咧，就會去到下年嘅1月20號，條例咧就正式實施啦。所以今日嘅研討會咧，我見到其實都一般嚟講其實今日算坐得好滿嘅啦。好多謝大家，似乎大家都對呢個課題咧都想認識多啲。我相信嚟緊咧好多議員啦，我哋嘅同事咧都會同大家仲有專家學者同大家去解釋一下嘅。淨係呢個機會咧，我都想講一講政府喺保護兒童方面，尤其是準備呢次正式實施咧做過功夫嘅。我哋咧就基本上就有3個階段嘅運動嘅。其實而家咧都已經開始進入第3個階段㗎啦。咁第一個階段咧大家都熟嘅，呢個咧就係之前我哋做咗嘅，就係專門針對咧即係指明嘅專業人士啦、認證機構啦，目的咧就幫佢哋咧就締造一個舉報友善嘅環境。呢個咧就係喺今年嘅1月咧，其實已經啟動咗我哋嘅保護兒童嘅運動啦。咁喺今年嘅頭2季啦咁我哋就為3個界別，即係社福、醫療同埋教育咧嘅機構主管，我哋搞咗講座啦。主要係提醒佢哋一啲應該要做嘅同埋唔可以做嘅嘢。呢個我相信都已經達到我哋嘅目的啦。咁主管人士咧當然需要做功夫嘅，翻去睇睇自己內部嘅流程指引有冇需要係要改變，對員工嘅訓練係咪都要作出一啲適當嘅調整。一就確保係符合法律嘅要求啦，另一個咧都幫自己嘅員工咧係知道點樣去做嘅。到而家為止咧，我哋總共舉辦咗11場呢一類型嘅講座，有超過咧3200名嚟自呢3個界別嘅機構主管係出席咗。反應咧我哋覺得好好嘅。隨後咧我哋都陸續咧得到監管機構嘅確認啦，所有嘅專業嘅實務守則或者指引咧都係符合到法例嘅規定㗎啦。第2個階段咧，其實就係針對在座主要嘅25類嘅指明人員啦。目的都係好清晰嘅，就希望通過各類型嘅活動咧，令大家更加了解自己要負起嘅法律嘅責任啦、法例嘅要求啦，同埋好具體點樣去做。我諗大家而家最關心就係點樣去做嘅。咁政府喺今年嘅2月同埋7月咧，就分別推出咗喺網上學習嘅2個單元。一個就係條例嘅相關法律嘅事宜啦。另外咧就常見嘅情景分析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呢個舉報嘅指南啦。呢啲活動咧到而家為止咧，電子學習平台咧有我哋錄得超過好犀利，其實我覺得100萬人次嘅瀏覽。呢個都足以顯示咧業界都好關注呢件事嘅。喺啱啱過去嘅7月份咧，就由社福界、教育界同埋醫療衛生界咧，我哋有3個界別共同成立咗呢個專業嘅顧問團。佢哋總共咧用咗超過1年嘅時間，當中咧我哋吸取咗超過500名係前線專業人員嘅意見，就共同制定咗指南。指南咧，而且唔係一個大家慣常見嘅紙本嘅指南。同時都同我
試過幾時做俾我睇嘅，係一個電子版嘅指南嚇。呢個指南咧，我覺得在座個每一次我都會講嘅。我覺得應該香港所有嘅專業人員咧，都應該為此而感到驕傲嘅。因為呢個指南咧，固然喺同事話喺澳洲都見過嘅，但係即係唔怕貨比貨啊！我哋睇完澳洲嗰個指南咧，就覺得我哋呢個做得比佢更加好。即係個方向大家都類近嘅，即係唔好要大家咧讀成本書咁厚嘅嘢，就不如咧將所有嘅決策流程咧就擺咗落去啲你答問題啫嘛，即係答選擇題嚟嘅。答完晒之後咧，嗰個程式就會話俾你聽係唔係屬於法例下面你要強制舉報啊，定係唔需要㗎？不過你留意啦。咁每一條問題答嘅時候咧，佢有好多分框框，即係你答呢條問題。答嘅時候其實即係咩意思？每一個字嘅內容係咩意思？其實我覺得我哋做得好好嚇。放諸全世界咧，我哋如果認咗第二咧，我又唔覺得有另一個地方夠膽認第一嚇。咁所以我哋諗住做完之後咧，正式推出之後咧，我哋都唔介意世界各地其他地方啲人嚟學習嚟用嘅。不過我哋應該個 IP 係我哋嘅。咁如果係用中文做呢個媒體嘅話咧，應該全世界都冇啦。即係如果所有文字都計英文為主咧，我哋都知道喺外國都有嘅，但係冇我哋做得咁細。如果係中文咧，我哋相信應該冇噶啦。我哋應該係世界第一噶啦。如果純用中文，而且呢個指南咧係活嘅指南嚟噶嘛。隨住我哋正式實施之後，你哋一路用咧，就會一路去更新個指南嚇。因為你其實個指南嘅用處就係一路用嘅時候，大家會累積咗好多經驗，就將佢可以變得更加活啊！咁呢個我覺得都顯示咗其實香港喺呢方面由初我哋人哋有例，我哋冇例，而家我哋都有例啦。但係個具體執行咧，我覺得我哋可以向全世界展示我哋香港領先嘅一面嘅。所以呢個我都好期待你哋第一就要學習啦，點用啦，係應該我見過嘅係易用嘅，即好容易係答得到嘅，而且會越用起嚟咧，隨住你哋開始正式運用咧，會越做越好嘅。呢個係非常之我覺得香港應該值得驕傲嘅件事嚟嘅。第三階段咧，其實就面向市民大眾啦。你如果大家有打開電視啊、聽電台啊、睇我哋周圍行嘅話，都見到而家都好多嘅宣傳嘅資料啦。個目標主要都係要喚醒大眾對呢件事嘅關注嘅啫。即係佢未必需要知道好多詳情，但係佢哋要知道。由呢個下年嘅1月20號開始咧，就又會有強制舉報嘅約議。後面嘅諗法咧，都係始終你哋都要面向，即係你哋嘅用家啦，面向大眾啦。如果佢完全唔了解咧，會產生不必要嘅誤會。希望通過一連串嘅推廣咧，就盡可能咧令你用大眾又知道，你哋容易啲去運作呢件事嚇。咁所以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嚇。我哋都好相信咧，即係隨住一場又一場嘅活動，再加上政府喺背後嘅資源，我哋都投放多咗嘅。隨住有強制舉報咧，環顧全世界都係會多咗好多舉報嘅。但係我自己嘅研判咧，由於我哋嘅指南都真係做得好好用嘅，咁所以不必要嘅保護性嘅，即係因為嘅 defensive 嘅 reporting 咧，應該係會相對減少一啲嘅嚇，因為大家都好放心，做完個程式之後，你都知道係咪有咁嘅需要嘅嚇。但係始終毫無疑問，一定係嗰個舉報數字咧，係一定遠遠多過目前嘅水平嘅。呢個係我哋全部都做晒心理準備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資源加咗啦，亦都有新嘅緊急嘅暫託嘅位都加咗啦嚇。我哋都會密切留意嘅。就而家我哋所預備咗嘅資源配套係咪足以應付將來嘅新嘅形勢嚇？咁我哋都會因時制宜啦嚇。如果行完之後大家覺得仍然係有迫切需要咧，我哋都會想辦法嚇。但係成件事咧要做得好係要大家一齊去齊心去做嘅。最終嘅目的咧都係確保我哋香港嘅小朋友咧係得到最好嘅保護，佢有一個更健康、更好嘅環境，等佢成長。呢個就係我哋大家都係一致嘅目標嘅。喺呢度咧就係再一次多謝大家出席今日嘅研討會，多謝大家。